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咁啊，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浪漫童話版工坊。咁啊即係我 quarantine period 咧就啱啱完啦。咁啊未有機會出到呢個外景嘅，趁住呢個機會咧，咁啊我話做翻啲即係好耐想拍好耐嘅嘢，咁啊就係 Orangutan 啊，就 for 呢個 beginners 啊，即係呢個 Orangutan look 嘅入門啦。好啦，咁你見我呢度面前咧就排咗一紮碌喺度嘅，咁啊每一個碌咧就代表咗一個系列嘅喎。因為你一套碌4個，我冇理由堆晒喺度啊，咁所以咧我只係每一 set 咧抽一個出嚟啦。咁啊即係我買咗咁多版啦，即係咁多版喺度流轉咧，咁啊自然會即係搜集到唔少呢啲碌噶啦。咁啊Orangutan咧係我其中一個好中意嘅品牌之一嚟嘅。咁啊佢就即係佢基本上咧係會同呢個Loaded Longbox 咧去做呢個配搭啦，就好似即係你買 Lanyard 就搭個 Hooks 俾你一樣嘅啫。咁啊咁所以啦，Orangutan咧佢嗰個urethane 嗰個品質啊，佢嗰個即係好踩嘅程度咧係絕對有保證嘅。咁即係如果冇保證，我就唔使喺度介紹俾你啦。咁我亦都唔會搜集到咁多套呢個Orangutan嘅碌啦。踩長板踩得耐，基本上咧呢套咧呢套嘢咧，你都基本上知㗎啦，我就唔需要特別講啦。但係如果你啱啱開始踩長板嘅，或者啱啱開始接觸 Orangutan 呢個品牌嘅話咧，咁咧呢個咧就會係一個簡介嘅入門咧，就等你認識呢個牌子同埋佢有啲咩特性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我喺度咧就排咗由呢個細嘅diameter啦，就排到去大嘅diameter嘅。咁啊由呢即係呢一邊開始咧，就呢個durometer 由低咧就去到 durometer 嘅高嘅。呢一個咧，我諗大部分踩長板嘅咧都會有或者接觸到㗎啦。咁啊 Fat Free 系列，咁啊佢就65mm 嘅。咁啊呢個系列咧，你會見到佢有4隻顏色啦。咁啊藍橙紫黃，咁啊其他嗰啲其實咧佢成個系列咧都係分4隻顏色啦。咁啊亦都係分4個硬度嘅。咁啊呢個咧藍色碌嘅，佢就係 77A 嘅。橙色啦80啦，咁啊紫色啦，咁啊呢個83嘅，咁啊黃色咧就係最硬噶啦，呢就86A 嘅係嘅。咁所有 Orangutan 嘅碌咧，咁啊佢都係用呢4隻顏色咧嚟到去分佢個硬度啊。咁所以咧基本上咧你一眼咧就可以睇到佢嗰個硬度係幾多噶啦。咁即係點解我要特登介紹呢個系列咧？咁啊因為咧喺我踩過嗰啲碌裏邊咧，Orangutan 咧係非常之咁適合喺香港踩嘅。咁啊都之前喺我呢片都講過啦，香港嗰啲路面啊凹凹凸凸啊，咩奇形怪狀嘅嘢都有。咁但係咧呢隻碌咧就非常之咁適合去踩香港嘅喎，即係無論你係即係呢個腍啲嘅 durometer 啦，咁啊甚至係呢個硬啲嘅 durometer 咧，咁其實咧都好適合喎。點解咧？咁啊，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咧，就係佢呢隻系列咧，非常之咁有肉地啊！好啦，咁啊攞個上手俾你練啊！呢個咧，就算最硬嗰個咧，我都唔係話唔困難咧就可以練得到佢嘅。咁啊，呢個腍啲嘅咧就更加啦嚇。你知香港嗰啲路啊，燉到一隻嘢咁噶啦，咁啊又一岩一忽啦。咁咧嗰個路面嗰個顛簸啦，我唔係黐線簸嗰個啲路面嘅凹凸啦，你就咧其實就好，除咗有幾個方法咧嚟到去即係吸震嘅。咁啊包括你個碌啦，包括你個 bushing 啦，咁啊包括你塊板個彈性啦。咁啊之前喺10TN 嗰個都講過啦，因為 10TN 咧嗰啲咧嗰個塊板嘅彈性非常好咧。咁咧，其實就可以淨係用塊板嚟吸震咧，都已經可以吸得好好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可以配到啲比較硬身嘅啲碌咧，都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踩啲即係個 flex 冇咁高嘅板嘅話咧，咁你就可能要配翻啲腍少少嘅碌啦。咁啊 bushing 呢樣嘢咧，咁啊其實就唔係話立亂即係隨便你較遠去就得嘅。
咁因為如果你踩街，即係尤其是你踩街嘅話咧，你個 bushing 遠嘅話咧，你個操控性咧就其實會變咗好低嘅咁啊，一彎一側少少啦，你個成個咧就扮咗去唔知埋喺邊邊嘅。咁所以啦踩街咧始終都係個 bushing 硬翻少少好，咁啊個操控性先至會高翻啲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真係會有危險啊。咁啊，所以咧 bushing 咧我通常就寧硬就勿軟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即係塊板個 flex 幾多啦，咁啊有時真係唔係話自己完全控制得嘅咯。有啲板天生就比較硬啲嘅即係好似即係呢啲落山嗰啲咁啊，你冇可能有 flex 㗎啦。咁所以咧就要靠個轆咧嚟到去食嗰啲震盪啦。好，咁啊食個震盪啦，咁啊即係大家都知道啦。咁嗰啲轆咧就好似呢啲咁嘅，其實咧佢本身咧有個 core 硬 core 嘅。咁啊但係咧你會見到啊 fat free 嗰個 core 咧，其實咧係特別細嘅。咁啊佢肉嘅地方咧就非常多。咁所以啦一蹬起上嚟咧因為佢本身多肉啊，咁咧就佢食嗰個震盪咧就特別犀利嘅。咁啊相比起其他系列啦，即係有幾個唔同嘅尺寸嘅60mm嘅 fat free 啦，咁啊70mm嘅 stimulus 啦，咁啊同埋呢個75mm嘅 Duran 系列咧，其實咧我就覺得係最適合攞嚟踩街嘅。咁啊係咯，因為佢嗰個 core 就細啲啊，就特別有肉地啦。咁啊你碌個障礙物咧，佢就真係同你可以吸到絕大部分嘅震盪嘅。咁啊當然佢亦都有其他系列嘅，咁啊咩 InHit 4 President 嗰啲。咁啊你會見到啦，呢個4 President 啦同呢個Stimulus 咁其實個差別咧就係嗰個一來有 contact patch 啦，咁啊同埋咧佢呢個咧Stimulus 就 stone ground 嘅。咁啊佢呢個4 President 咧，咁啊除咗佢個 contact patch 大啲之外咧，咁啊佢亦都係square lips 嘅。咁啊抓地以抓地為主嘅。咁但係咧兩個咧都係基本上嗰個都係好有肉地嘅。Fat free 就65mm啦。我自己咧就嫌就踩街咧就緊好嘅。我通常咧都係會用呢個 Stimulus 70啦。咁啊令到嗰個即係多5mm咧，就令到嗰個震盪再吸得好啲嘅。咁啊其實咧我應該聽除咗 Stimulus 之外咧，佢有啲大啲轆啦。咁啊我亦都好中意呢個 Duran 系列啦。咁啊但係啦佢呢啲咧雖然係即係個肉地越好啦，咁啊吸震啊都係越好啦。咁但係咧你個肉地大咗咧，咁啊其實個重量亦都重咗嘅。咁我呢啲即係又想踩下街啊，又想玩下花式咧，就Stimulus 咧其實有啲重嘅。咁啊同埋你知啦，個轆diameter大咗啦，你有啲板咧就可能要加 riser 啦。咁啊加 riser 就個重心又高咗啦就即係唔係個個咁中意嘅。咁啊都睇埋佢其他系列啦。Skiff 系列咁啊其實佢幾得意嘅。佢就因為最細嘅咧就其實唔係 Fat Freeze， 最細咧係呢個 Skiff 系列。咁啊佢都係得呢個62mm嘅啫。咁啊同埋個 contact patch 咧係超細嘅。佢即係比較想走少少呢個trick box 嗰個路線啦。咁其實呢個都係嘅，不過呢個係二手啊。咁佢冇印到嗰個呢個測試轆咧，佢係冇印到嗰個logo 落嚟嘅。咁但係你見到啦，即係佢呢個 Skiff 系列咧，嗰個 core 咧就比較大嘅。咁嗰個轆嗰個肉咧就其實咧就唔係咁夠嘅。咁吸震嗰方面咧，咁絕對冇呢個 Fat Free 嗰啲咁好噶啦。咁同埋個 contact patch 都比較細啦。咁抓地都比較差嘅。反而咧就嗰個吸震嗰個性能又唔突出啦，即係反而令佢咧就即係喺外國咧都冇其他系列咁受歡迎嘅。Fat Free 同 Stimulus 咧都係 offset 嘅。咁佢都有啲center set 嘅轆嘅。其餘呢個 Kiloma Kino 系列啦，你見到啦佢嗰個 core 咧超大嘅。大啦，亦都咧影響咗佢嗰個肉地啊。個肉地薄咗咧，我自己覺得啦反而就冇咁好踩嘅。
係咯，冇即係用唔盡佢嗰個 urethane 嗰個特性啊。咁啊，另外有啲大啲啦，唔同嘅 size 啦，係啊。咁啊 center set offset 咁啊，因為即係咁多年咧，佢都出過唔同嘅系列啦。咁但係我始終都係覺得咧，呢個 fat free 同埋呢個 stimulus 咧，都係暫時咧都係最王道嘅。咁啊，佢有出過啲大碌嘅。咁啊Kegel 啦，Kegel 就你見到佢呢度呢啲窿咧，其實咧係for 呢個電板嘅。咁啊，佢嗰啲belt drive 嗰啲電板咧，咁佢會有個配件咧，就係一個齒輪咧，俾你插落去呢啲窿嗰度啊。即係佢呢啲窿唔係淨係為咗偷輕嘅，係為咗裝個齒輪落去，所以先做嘅。咁啊 Kegel 啦，因為佢都有翻咁上下大啊，就呢個80mm 呢個80mm 碌嚟嘅。咁因為佢大啦，咁啊，即係就算佢個 core 比較大咧，佢嗰個肉地咧都絕對夠厚嘅。咁所以咧如果你踩嗰啲咩 pump calf 嗰啲板咧，呢個 Kegel 咧絕對係非常好踩。咁啊，我有啲更大嘅啦，咁啊新到嘅啦，咁啊應該係我應該聽最大嗰個系列啊，Kawama系列嘅。咁啊呢啲又係預你裝上去嗰啲belt drive 嗰啲電板嗰度啦。咁同埋都係預你裝落電板踩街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裝落大板啊、LDP 啊、仲有呢個即係攞嚟長征嘅話咧，呢啲碌咧就非常之咁適合嘅。咁係啦，Orange Tank 咁啊，其實咧我自己咧就買唔少二手碌嘅。咁啊即係好多人話滑板二手碌喎，好奇怪喎！你一陣買咗啲即係空零晒嗰啲，咁點算咧？咁其實咧我就比較少擔心呢樣嘢嘅，因為Orange Tank 咧呢啲咧，無論佢咩顏色都好啦，就算係呢啲即係77A 嗰啲咁啦，軟腍腍嗰啲啦，你以為佢321就會爛咧？其實唔係嘅，除非你係好特殊咁樣去粗暴咁樣去對佢啲 otherwise 都唔容易爛嘅。即係香港嗰啲地磚啊嗰度角噶嘛，咁咧呢啲咧係的確係有人掹爛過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用翻啲硬少少嗰啲咧，就基本上咧就冇乜機會爛㗎。就算喺磚地度 power slide 都，其實咧好以我自己嘅接觸啦，就空靈嘅情況咧就比較少嘅。咁我攞塊落山板嚟睇下。咁啊呢塊咧就係我新入手嘅落山板啦。咧的確咧佢話呢個係70mm stimulus 嚟㗎。咁啊佢攞嚟玩落山啊。咁啊非常即係你都會見到佢有空靈嘅情況啦。但係咧你見到啦，你自己做翻啲swapping 咧，咁啊嗰個空靈嘅情況咧其實就唔嚴重嘅。即係你會見到其實佢呢隻碌咧非常之咁熬得啊！攞嚟落山下捽到死啊，都唔會爛嘅。即係呢啲磨損甚高嘅碌咧，你都見佢磨咗好似磨咗唔少啊。咁但係咧你都都完全咧係見唔即係你都完全咧未摸到佢嗰個 core 嘅。佢嗰個 core 咧都仲有一大部分咧你要有排磨咧先摸到個 core 嘅。咁所以啦其實就算係二手碌都好啦，即係我應該聽啦，佢咧係非常之襟牙。即係我哋呢啲唔係特別玩 power slide 啊，唔係玩落山啊，你正常普通箍繩踩咧，基本上咧就冇可能踩蝕個碌啦。好啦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Orange Tank 嘅碌咁啊其實喺長板裏邊都常見㗎啦，因為佢係一個非常之襟用啦。吸震非常之好嘅系列嚟嘅。咁啊尤其是即係 fat free 同 stimulus， 即係我自己就最愛啦。雖然我就fat free 就勉強65mm， 我就覺得僅足夠上街。我通常都 prefer 70mm 或者樓上嘅。咁啊但係即係好簡單，你一眼睇到唔同嘅顏色就係唔同嘅硬度啦。咁啊佢本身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diameter 同埋唔同嘅 contact patch 俾你選擇。咁所以啦，第一係你唔知買邊隻好喎。我應該聽咧，基本上咧係冇死嘅。即係作為一個入門嘅碌，你可以嘗試唔同嘅硬度啊，唔同嘅直徑啊，
等即係當你踩完之後咧，就等自己有個基本嘅概念，即係原來踩唔同嘅硬度係會咁樣嘅感覺嘅，或者踩唔同嘅直徑咧會咁樣嘅感覺嘅。咁如果你係即係初入門對呢個長板碌就唔係太大認識嘅話咧，我應該聽咧就真係一個非常好嘅入門碌嚟嘅，因為基本上你唔會話點樣死錯人。咁同埋如果你即係踩完之後唔中意嘅，只要佢個損毀唔嚴重咧，其實咧佢係有市場嘅。其實呢啲碌咧，我好多時咧都係喺呢個eBay 裏邊啦bid 翻嚟嘅。有啲人買完個碌試完唔啱，攞出嚟賣，咧我就攞一啲即係OK 嘅價錢咧，就買到呢啲幾貴嘅碌。哇！有啲真係可以話我用1/4啦、1/5價錢咧就買咗個幾乎新嘅碌嘅。咁所以即係如果你有興趣換碌嘅話咧，你即係我都建議大家可以上去啲外國網站啊、外國啲拍賣網站、二手網站嗰度咧，即係自己 hold 下呢啲新碌咧，有時咧係會買到啲好嘢嘅。好啦，就係咁多Olinco Tanks Wheel for Beginners 即係利申先我就冇收任何 sponsor 嘅。呢啲咧全部都係我自己嘅 collection 嚟嘅。同埋都係我自己嘅經驗啦。因為市面上面有好多長板碌，每一隻嗰個特性咧都會有啲唔同嘅。真係好花多眼亂嘅。即係我相信我應該聽係基本上一個最容易入門嘅系列啦嚇。即係我都俾大家睇下我啲其他嗰啲碌啦。呢啲嘢咧好多時咧要交學費嘅。係啦，呢個我暫時嘅 collection 啦，我都好 restrain 自己唔好買咁多碌嚟試㗎啦。即係呢啲嘢等我試啦，即係我試完之後再講翻個包膠俾大家啦。即係我花錢去試咧，你就唔使花錢啦。好啦，今次嘅介紹係咁多，之後咧就應該會出翻多啲外景嘅片㗎啦。好，再見，拜拜。